大家好，我哋係超蘇，好開心今日同大家去分享食呢個元朗薩莉亞新店。好開心今日食呢間係新開嘅薩莉亞，可能薩莉亞大家都食過，不過今次我哋就發現咗有隱藏嘅菜式，如果想知道係咩，就要繼續睇落去啦。咁而家就睇咗大家耳熟能詳嘅菜單先啦。呢個 menu 我諗大家都好熟悉噶啦。咁可以睇下有冇啲咩新增咗嘅菜單係未食過啦。係啦，可以望下先。我哋今次嗌咗菠蘿雜錦蔬菜沙律，都好清新，仲有呢個水牛芝士薄餅都好好食噶，仲有呢個香焗白汁菠菜都係好好食，佢仲可以配埋白飯噶。其實佢就係我哋嘅隱藏菜式啦，因為可以白飯再加呢個香焗白汁菠菜，就可以有個新鮮啲嘅菜式出現咗啦，係平時少啲見到噶，可以試下。當然要嗌埋無限添飲啦。咁我哋睇下我哋食咗啲咩啦。其實見到食咗咁多嘢都係136蚊，平均每個人都係食咗68蚊，咁好適合糧尾或者可能學生哥嘅朋友一齊去食。試下新分店都好正噶。咁多謝大家嘅支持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多謝你，拜拜。Don't forget to like and subscribe.